到我哋下一個重量級嘉賓啊，邊度係阿邦朋友俾咗掌聲嚟先？我哋呢一位創辦人個頭上面有好多名銜，老闆啦、負責人啦、文化領軍人啦，等等等等。佢除咗頭髮之外，佢擁有一切。佢亦都收到講㗎啦，我咁樣講完佢都未燉我冬菇，仲俾我做主持啦，正嘅！我哋而家即刻掌聲歡迎阿邦！大家好，我阿邦，我係有頭髮嘅，不過剃得短啲啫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啊！今日抽空禮拜六嚟支持我哋。嚟我哋獨角年獸2025，亦都係好多，應該係嚟咗好多次㗎啦。大家拍手嚟過3次以上嘅。我都見好多。開頭多謝少幾個人先啦，例如大佬仲啦，嚟咗好多次啦。咁Cheryl 啦，Cheryl 又嚟咗好多次啦。我老闆啦，阿蕭生啦，唔係呢啲人要特別多謝㗎，因為俾人昆一次唔夠，俾人昆多好多次。阿 Son 嗰啲啦，阿林律師嗰啲都係啦，昆好多次。咁多謝你哋啦，多謝你哋呢8年令我除咗頭髮之後，多咗喺頭上面多咗個頭銜啦。咁首先係 stand up comedian 啦，show organizer 啦，podcast 主持啦，課程導師啦，同埋頭先文迪掠晒你，我講而家邊啊？我講清楚俾你聽，係文化團體領軍人，聽到未？我唔使尷尬咯，咁 SUTF 係文化團體係咪先？咁我係領軍人啦，我真係成日諗住點樣產業化啲嘢㗎，真係任重道遠啊咁樣。